呢個機會同各位分享我嘅見證。今日我要講嘅嘢咧係幾十年前發生嘅事。咁嗰個時候咧，我住喺猶他州鹽湖城。而家得唔得？嗰個時間咧，我係住喺鹽湖城，猶他州嘅鹽湖城。咁個事情咧就發生咗喺嗰個猶他州有個大鹽湖。咁個大鹽湖裏邊咧就有一種生物係我哋養魚嘅人咧用嘅。咁呢個故事咧我就開始講點解大鹽湖呢個生物可以幫助我喺揭陽養魚個故事，我而家講過。咁未講之前咧，我要同你哋分享點解我要去猶他州，點解猶他州發生呢件事咧？我有機會攞到呢個養魚嘅辦法。咁啊，你哋知道我開始1970年嘅時候咧，已經喺尖沙咀開始我嗰個珠寶店做珠寶，賣珠寶玉石、鑽石等等。咁啊做得非常之好，咁啊一路做到1980年咧，10年之後咧，我有一位做珠寶嘅生意嘅朋友喺鹽湖城嚟探我，嚟香港探我。咁佢見到我喺尖沙咀做得非常之好，不如有機會過嚟鹽湖城做呢個珠寶嘅生意，特別係鑽石分界嘅生意。佢話猶他州咧係最多人結婚嘅地方。咁如果你能夠將你香港嗰個經驗帶過去猶他州，專門做呢個鑽石嘅分界，你嘅生意咧會好好嘅。咁我就好奇怪啦，我話可以得過去美國做生意咧，做鑽石生意咧，除咗經驗之後咧，仲要有學問㗎。佢話好簡單啫嘛，佢即刻派我去羅省，去 GIA 讀書，去 Gemological Institute of America， 叫做美國寶石學院，去讀鑽石咪得咯，去讀寶石咪得咯。咁我真係聽佢講，我就81年咧就去咗羅省讀書，讀寶石學。咁讀完之後咧，就去鹽湖城，同呢位朋友咧就開咗第一間珠寶店喺鹽湖城。我記得嗰個時候咧就係喺嗰個鹽湖城嘅猶他酒店對面嗰個 building 叫做 Kennecott Building， 我就租咗 Kennecott Building 一個6樓做我嘅辦公室，要賣呢個珠寶。佢主要就係賣呢個鑽石分界。咁我嗰個喺香港尖沙咀做咗10年嘅珠寶生意咧，得到猶太人嘅鑽石供應商咧嘅信任。佢話好簡單啫嘛，你10年都同你買咗好多鑽石，而且信用非常好，我可以俾你賒數。佢一開始咧就話，你喺美國開呢個鑽石店咧，我可以喺香港賒50萬美金價值嘅鑽石俾你去拎去賣，為期30天付款，即係唔使俾錢嘅，係賒數嘅啫。我非常高興，就帶咗30萬美金價值嘅鑽石去
去鹽湖城開我第一間呢個鑽石嘅分界嘅珠寶店。咁嗰時候咧，我知道鑽石入口去美國咧係要俾稅嘅，但係如果佢唔係喺一個 finish 嘅戒指，即係唔係一個做成嘅戒指咧，係唔使俾稅嘅。即係要散嘅鑽石係唔俾稅嘅，唔使稅嘅。咁我去到之後咧，我啱啱同一個非常之好嘅朋友係做呢、分界嘅工場啊。咁我就將我啲鑽石咧帶到去鹽湖城咧，就俾我呢個朋友咧鑲喺嗰啲唔同嘅款式嘅戒指裏面做分界。開始嘅時候咧，生意非常好，即係好到咧，後尾我同嗰個猶太鑽石供應商講啦，我話我一下就賣晒啦，你啲鑽石，我可唔可以再賒多啲啊？唔得，再賒100萬美金嘅價值嘅鑽石，60天期俾錢。我非常之高興啦！一年開咗3間珠寶店喺猶他州。鹽湖城一間就係嗰個 Canaccord Building， 第二間咧就喺 Sandy， 你知道 Sandy 喺南嘅鹽湖城嘅南部嘅 Sandy Mall 有一間，另外一間咧就喺 BYU 隔離嗰個 University Mall 喺 Oran。咁啊3間珠寶店同我賣呢度分界嘅，生意做得非常好。咁啊好可惜咧，我講係1991年，1991年嘅時候咧，好可惜，即係我啲鑽石咧就要每日啦，未賣嘅鑽石咧，每日咧就要5點鐘之前咧要放喺我哋 Canaccord Building 喺嗰個樓下就係 Science Bank 喺呢個銀行嘅保險箱裏面嘅，每日都要咁樣做，即係嗰日咧啱啱我哋生意非常好，咁就5點前咧就冇辦法將啲鑽石咧放翻去保險箱，咁就差唔多6點鐘先至翻嚟，咁就唔可以放喺保險箱，就放喺我 Canaccord Building 嗰個辦公室裏邊嘅一個好簡單嘅保險櫃。就係嗰晚咧就俾人偷晒啦，冇晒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嗰個 Canaccord Building 咧係每一晚咧都有清潔工入嚟同我哋打掃㗎。咁我可能嗰晚咧就啱好，佢知道我哋有啲好嘢喺嗰度，唔知點解咧就冇晒啦。第二朝早咧，呢班係呢啲墨西哥嗰啲即係嚟嘅，好壞嘅。咁第二朝早咧就已經拎咗我啲鑽石咧走咗啦，翻咗去墨西哥。咁個警察咧就話捉唔到㗎啦，因為呢單人知道你嗰個石咧一定離開咗你，咁就慘啦。嗰度幾十萬，幾多錢啊？一共有大概400萬港紙價值嘅鑽石唔見咗，係未俾錢嘅，係賒數嘅，好閉翳，好慘。突然間咧，一個星期之後咧，突然間咧，有位 Ogden 嘅老闆，咩老闆咧？就 Ogden 嘅做呢個魚蝦飼料嘅老闆，走嚟揾我，佢問我，佢因為喺鹽湖城嘅 Chamber of Commerce 嗰個商會，我係商會會員，所以
以佢咧梗係問一個中國人，佢近到我名咧，我唯一一個中國人咧喺鹽湖城做生意嘅。咁佢就揾到我名，佢就問我話：你係咪中國嚟嘅中國人啊？我話我係中國人，不過唔係中國嚟嘅，係香港嚟嘅。佢問我識唔識中國字啊？我識。佢就俾我睇一張叫做 Bill of Lading 裝箱單，即係嗰啲貨運嘅裝箱單。裝箱單咧就寫咗有一批貨咧就係由大鹽湖運去中國嘅。咁呢個裝箱單咧就係寫咗呢個中國嘅收貨人咧就係姓洪嘅洪先生，佢嘅地址同埋電話號碼咧都喺嗰個裝箱單裏面。咁呢位先生咧叫 Keith Tilly 先生咧就話：佢話 Mr. Poon 你識唔識？你可唔可以同我打電話俾呢個洪先生？我可以，我可以同佢講。嗰陣時我嘅國語都麻麻地啦，都得嘅，但係廣東話就冇問題啦。咁我一睇呢位喺廣東嘅，一定識廣東話㗎，所以我就打電話俾佢。我洪生聽電話，洪生話咩事啊？我話咧你買嘅貨咧喺大鹽湖運到去中國嘅貨咧，嗰個老闆咧要我打電話俾你。哇！佢聽到好開心喎，佢話：哇！原來我嗰個做生意嗰個美國嘅老闆咧，揾人打電話俾佢，因為佢嗰個時候咧，中國係同美國係冇生意方面、冇銀行方面嘅溝通嘅，咁佢咧就要經過一個台灣嘅人，台灣公司咧就經過一個台灣銀行咧開呢個叫做 LC Letter of Credit， 叫做信用證嚟到去俾錢嘅，即係嗰個過程係咁樣嘅。咁佢洪生聽到我電話咧，話：哇，非常好！咁以後咧我就唔使經過台灣，因為台灣嘅人可能賺佢好多錢。咁我直接就同呢個美國嘅老闆接觸。我話係，話美國老闆咧就想過嚟添。咁美國老闆話：我哋想去探呢個洪先生，同佢聯絡點樣可以直接可以做生意，就唔使經過台灣呢個。咁洪生聽到嗰個電話咧，就非常高興，好啦，就請我哋過去。咁我同咧 Miss Tilly 咧就即刻買飛機票咧就去。嗰陣時最近呢個喺揭陽啊，最近呢個揭陽嗰啲嘅機場咧就係廈門機場。咁我哋要飛去廈門機場，咁洪生咧就開車喺揭陽，佢工廠喺揭陽，揭陽咧就去到廈門，大概2個零鐘頭飛車程就到接我哋飛機。咁我哋見到洪生之後咧，就討論關於以後有咩辦法可以直接聯絡，因為一個咧就想賣，一個想買，就唔好經過台灣啲人俾佢賺錢。好啦，咁喺嗰個溝通嘅時候咧唔成功，點解唔成功咧？因為洪生咧就話：我未俾錢你之前咧，我一定要知道。佢話：我要知道你寄嚟嘅貨咧，要貨對版先得。我要你寄咗貨俾我，大鹽湖嘅貨俾我，我要驗過咧係貨對版嘅，我先要俾錢俾你。咁Mr. Tilly 都話唔得，我要你先俾 letter of credit 信用證俾我先得，證明你有錢俾，然後我先可以寄貨俾你。一個咧就要先收貨驗貨係咪對版嘅，一個咧就要先攞錢，唔係攞錢攞信用證、銀行嘅擔保書。
咁即係話唔成功啦，咁啊我哋離開啦。離開之後咧，一個星期後咧，阿洪生打電話俾我，佢話潘生，你有冇銀行喺香港啊？我有恒生銀行啊嘛，我即係已經冇咗幾十年啦，喺恒生銀行。佢得啦，我而家買飛機票俾你再翻嚟揭陽探我。咁我當然好啦，我唔使出錢係嘛，佢買飛機票俾我做，俾我翻嚟。咁我哋翻到嚟嘅時候咧，我翻到嚟嘅時候咧，就係我同埋即係 Mr. Tilly 就冇翻㗎啦，因為佢要先收錢啊嘛。咁啊，洪生佢同我講嘅事咧就咁樣，佢話點解我問你喺香港有冇銀行咧？就係因為咁樣，佢話我哋第一批買嘅貨咧嘅貨款係好似30萬美金，30萬美金嘅港紙嘅港紙嘅，你知唔知佢點講啊？佢話30萬美金咧嘅港紙咧，我會喺聽日經過地下錢莊打到去你香港嘅銀行恒生銀行，你哋 keep 住，你收咗呢個30萬美金嘅港紙之後咧，你唔好喐，放喺你銀行，然後都通知阿 Mr. Tilly 話佢嘅錢咧已經喺潘生嘅銀行裏邊，叫佢即刻寄貨嚟先，寄貨嚟。如果阿洪生話驗個貨係貨對版嘅，就吩咐我就可以將全部錢喺香港匯俾阿 Mr. Tilly， 即係嗰個情況就咁樣。咁 Mr. Tilly 就同意，咁阿洪生咧即刻就將呢個30萬美金嘅港紙打咗去我銀行，咁我就 keep 住佢。個故事咧講呢度咧我就好緊張，因為點解咧？我就話阿洪生，如果係我收咗你嘅錢之後咧，我可以唔理啦，我住喺鹽田城，銀行喺香港，我可以唔理你㗎。你估佢點講啊？阿洪生話：如果你係咁嘅人咧，我就睇錯人啦。哇！佢一句説話講我咧，我根本就冇聲出。咁我就話好啦，我幫你。咁啲人咧就幫我，即係我就幫佢開始做生意啦。咁然後咧，佢就開始，佢話我又冇晒啦，珠寶店又冇做啦，不如你翻嚟揭陽幫我推銷呢個我產品，因為佢喺揭陽市咧開咗一個好大嘅魚蝦蟹嘅飼料公司，即係魚糧啊，佢係專門做魚糧嘅，但係佢呢個魚糧咧係大魚嘅魚糧，就唔係細魚。咁原來呢個最好嘅魚糧俾 BB 魚、BB 蝦食嘅咧，就係大魚裏邊嘅嗰個貨叫咩？嗰個貨物叫咩名咧？就叫做鹹水蝦蛋 （brine shrimp eggs）， 蝦蛋嚟嘅鹹水蝦蛋。咁我哋嘅行業咧就俾一個名字叫做豐年蟲卵，係蟲卵嚟嘅，又唔係蝦，即係又似啲蝦，又唔係蝦，我哋叫蟲卵，係一個蛋。呢個蛋咧係全世界最細嘅蛋。咁我哋點用佢咧？原來呢個蝦蛋咧，呢個豐年蟲卵咧，係全世界最好嘅
開口治療。咩叫開口治療咧？即係你嬰兒出世啊，最好嘅食物就係佢媽媽嘅奶水啦，係咪啊？咁叫做開口嘅奶，媽媽嘅奶水。但係個魚啊，一出世之後咧，魚係冇可能知道佢媽媽，魚媽媽唔知點餵佢噶嘛，咁要佢自己去揾食噶嘛。但係你呢個魚嘅魚蛋出咗孵化出嚟之後咧，佢個口好細噶嘛，佢邊度揾嘢食啫？原來咧，我哋餵佢呢個豐年蟲卵孵化咗之後咧，就變咗蟲仔啦。嗰個蟲仔咧就會喐嘅，就會游落去嗰個 BB 蝦嘅魚蝦嘅嘴裏面，咁佢就會大高長大。即係咁神奇嘅呢樣嘢。咁我知道咗之後咧，原來係阿洪生同我講嘅。洪生佢話：嗱，你咧就負責同我推銷，因為除咗自己用啊，因為佢我哋喺揭陽市啊，有140個魚池，140個魚池啊。個魚池咧係用呢個，因為我哋嗰處咧係好近汕頭，汕頭咧就喺海邊嚟㗎嘛。咁我哋喺海邊咧就引進嗰個海水入到我哋嗰個揭陽市係一個河邊嚟嘅。咁啊，揭陽市係河邊，個河水咧一路入嚟咧就變咗海水河水沖淡嘅水。咁我哋喺嗰個工廠嘅隔離咧，就開咗一個好大嘅水池。水池咧主要就係清洗呢啲入嚟嘅海水、河水，就令到呢個水質咧係適合養魚，嵌入去我哋140個魚池。咁喺魚池裏邊咧，就係用咗呢個開口治療嚟到養呢啲魚苗。即係個故事就係咁嚟嘅，即係我哋用鹽湖城嘅材料做開口治療，就養大我哋啲魚仔。咁養大咗之後咧，你睇到嗰個魚苗咧，好生猛嘅啲魚苗。咁我哋咧就賣呢個魚苗咧，賣個2寸長度啦，就係賣俾嗰啲農夫魚農。等魚農咧買我哋嘅大嘅飼料，我哋係主要工廠，我哋工廠係製造最好嘅大魚食嘅飼料。即係我哋兩邊都賺錢，一邊咧就係開口飼料，一邊咧就係自己嘅大嘅飼料，咁嚟到養大魚嘅。咁我哋就俾我哋嘅客戶咧，即係嗰個魚農咧，等佢養大呢啲魚嚟到去賣咗咧佢賺錢。咁我變咗3樣賺錢，但係我就俾我哋嘅客戶去賺錢。最後我哋賺咗2次錢，呢個開口治療同埋呢個大魚嘅治療，都係我哋貢獻俾佢。嗰個過程就咁樣，你話係咪神來咧？就係因為有少少嘅治療咧，就令到我成為全中國、全個東南亞最大嘅供應商。即係我哋嘅生意咧發展到全個中國同埋全個東南亞都用我哋嘅治療。就係因為大鹽湖嗰個咁少嘅嘢。即係而家我哋嘅生意咧，而家我哋工廠咧有200幾工人，10幾間分公司推銷，由頭開始就係大鹽湖開始，係好神奇嘅。我覺得咧好多事咧都係上天安排嘅，我感謝神恩，感謝。你要
呢度有一個保鏢㗎，佢哋個個都非常。咁會長講嘢，你哋真係好乖嘅，鴉雀無聲嘅，個個都變晒小學2年班。阿基就唔打啦。